好啦，咁另外一條咧就係第五題啦，2022年6月嘅第五題嚇。咁都係一個實驗啦。咁我學生咧就 determine 個 G 啦，跟住就將一個 metal sphere 咧就 release 咁啊掟落去啦。咁你留意咧就係 from rest 嘅，記住嚇。咁咧都係一樣啦。咁其實就係佢度一度個距離啦，跟住度埋個 time taken 啦。跟住咧佢發現咧就係佢度到個 G 咧就唔係9.81喎，佢係11.2 meter per second square 喎。咁即係話咧，其實佢比理論嗰個大啦。咁問你點解會咁樣樣咧？嗱，咁我哋做呢條嘅時候咧，我哋諗起呢條式啦。S 等於 UT 加1/2 AT square。咁跟住咧，你 solve 咗之後咧，就發現咧，其實個 A 咧係等於翻 square root 2S over T square 嘅。咁如果咧你度咗出嚟個 A 咧係比9.81大嘅話咧，咁只有兩個原因嘅啫。一係咧就可能咧你度個 S 咧就度得大咗。OK， 即係可能咧原本係10米嘅，點知你度咗12米喎咁樣樣。OK， 好啦，咁同埋個時間咧，你有機會咧就係度短咗啦。有機會就係話你撳秒錶嘅時候咧，可能就係早咗撳停個秒錶啦，咁所以個時間短咗。咁呢兩個原因咧都會令到個 A 大咗嘅。好啦，咁所以呢個答案咧就因為佢冇時間短咗個 choice 啦，咁唯一一個 choice 咧就係 B 啦。Measured distance is greater than the actual distance 啦，咁樣咯，得唔得 ？OK， 好，咁我講埋其他嗰啲 choice 啦。咁其實 air resistance 咧就如果係有 air resistance 嘅話咧，咁反而咧其實佢個 A 咧係會細咗嘅，得唔得？係啦，咁因為本身你即係本身你有阻力啦，咁如果因為咁樣嘅原因咧，咁其實基本上就係我咁有機會就係我一路跌落嚟嘅時候咧，係啦，咁係啦，咁個時間咧可能會長咗喎，得唔得？時間長咗嘅 ，OK， 咁時間長咗個 A 就會細咗啦，得唔得 ？OK， 好啦，咁跌落 fall vertically， 咁呢個其實就唔關事，因為咧我當冇空氣阻力嘅情況之下咧，其實係咪 vertically 咧跌落去嘅時間都係一樣嘅。咁跟住咧 measure time 係 greater 啦，咁如果係 greater 嘅話就更加唔關事，因為 greater 嘅話咧應該 A 係會細咗嘅，咁樣咯。